各位，你唔好睇小你身邊做豬肉嘅嗰啲豬肉佬啊，佢哋一日嘅純利潤呢將近1000，逢年過節高峰期單日嘅收入差唔多有5000，做得好啊，年營業額都能夠去到200萬以上啊！嗱，睇到呢度呢，你可能會發問：喂，豬肉生意錢咁好揾嘅咩？咁普通人有冇得搞頭啊？講實話，呢份工呢，普通人大多數呢係頂冇神嘅，你可能只係見到人家係買車買樓，甚至有啲咧仲供仔女出國讀書，但你要知道背後嘅心酸，佢哋攞條命去捱出嚟㗎。普通人可能咧瞓到7、8點，你先就上班，佢哋1點鐘凌晨啊，或者2點就要起床啦，趕去屠宰場嗰度揀肉攞貨，中午起碼要2點先去食上午飯咋。冬天一對手浸喺嗰啲凍水裏邊，夏天一身汗一身油，身上咧常年帶有嗰啲腥臭味，點洗都洗唔甩㗎。手上啊都唔知有幾多啊，好咗又傷，傷咗又結痂嗰啲傷口啊，陰公。越係逢年過節啊，越係周身唔得閒，3餐都冇準時啊，又要一邊切肉，又要一邊殺價，翻到屋企咧身心疲倦，一句話都唔想講。呢種作息顛倒啊，常年做呢隻狗咁嘅日子啊，好少有人長期堅持得落去嘅。其實任何行業賺錢呢就冇捷徑嘅，所有嘅收益都源於日復一日嘅堅持同埋勞作，靠自己嗰對手踏實打拼，養活一家老小。好多苦啊，只係你冇睇到嘅咋。